công, các bạn có khỏe không? Hãy vui lên. 我哋就講 Xin chào. Giây phút em gặp anh là em biết em si tình. Tình đừng tình toan toan tính, còn tình mình tình ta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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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ình. Anh tính sao giờ đây anh tính sao? Anh tính sao giờ đây anh tính sao? 早晨嚟到越南之旅嘅 Day 4，咁我哋咧就今日嘅行程咧就非常之簡單啦。咁我哋咧就係晏晝先至出發嘅，咁咧就係2點鐘咧，我哋就約咗個司機咧就會去呢一個嘅會安啦。咁跟住咧之後咧我哋應該唔睇下會安嗰度食唔食買先翻嚟啦，咁我哋再算啦。咁跟住咧就夜晚就去睇呢個龍橋，咁龍橋咧。就因為 weekend 啊，今日係星期六啦，咁所以咧今晚係會9點鐘係會噴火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咧夜晚睇龍橋啦，晏晝就會去會安。咁我哋咧依家咧就幾多點啊？依家9點22分，咁我哋咧就會出去食個 phở 啊，又係 phở 啊，咁我哋食個 phở 先啦，咁跟住之後咧就買手信啦，跟住咧翻嚟起一陣間咧，咁我哋咧就會出發咧去。Alright, see you there. Footage. 我呢餐係第2餐食呢個 phở 啊，呢次第3餐啊，第3餐繼續食呢個菜。我哋嚟今日第3餐，今晚唔再餐，今晚再算啦，再食我交先。都我點炒啊？一人一兜。點啊？好似成日講開佢咁多嘢。晏晝應該唔食噶啦。仲有個蛋煎蛋嘅一個飯嘅。Alright, let's go. Hello. Whoosh. Okay. Very good. Go to. Mình chưa bày mẫu. Hội An à, Hội An. Hội An. À, Hội An. Hội An.係啊。Yeah. Let's go. Let's go. 會啊。Alright, bro. 咁我哋已經就上咗車啦。咁依家時間2點鐘啊，啱啱好啊。司機哥哥咧就準時到樓下啦。咁我哋就依家出發咧，去呢個會安係啦，會安嘅一個嘅古城第6啊。咁啊，基本上咧，我哋就今日嘅行程咧就非常之簡單啦，淨係去呢一個古城。跟住咧去完咧兜個圈啊，或者聽下有啲咩做啊，跟住咧就翻轉頭啦。咁就翻返嚟酒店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會夜晚咧就會去 Dragon Bridge 啦，睇佢噴火噴水咁樣啦。就我諗咧，相信咧應該咧今日呢一程車咧就應該係同呢個司機咧就係最後一程啦。咁其實佢咧真係算唔錯嘅嗱，因為咧佢係非常之老實啦。咁其實咧亦都冇收多我哋錢啦。咁同埋咧就都非常之準時咁所以都幾搞笑啦。Google Translate 翻譯下都唔錯。咁我就 chill 啲啦。我哋其實已經喺酒店咧，今朝食完嘢攤咗幾個鐘，3個零先。我瞓咗好耐啫。3個幾4個鐘啦已經。由朝瞓到晚真係。真係由朝瞓到晚。瞓到唔想瞓係，瞓到攰啊！真係。係腰痛啊，瞓到已經。瞓啊，瞓到個人。所以冇瞓咁多啦。OK， 咁啊聽下歌啊，chill下啦啱啱。Give me freedom, give me fire.
哇！呢個老婆咧，係咪咧？呢個有機會喎。依家我都唔知道邊，其實我都成日去過，但係而家你突然間嚟咗呢個地方，驚我大家Hello. Thank you. Oh, wow. That's good. Yeah. Okay. Oh, thank you very much. That's very good. Hey man. Yeah. You're good? Alright, 我哋已經喺呢個東東嘅灣度 ，Oh my God, man! Alright，呢個咧我哋依家，哇，好好，今日係非常之好天啊！我哋 unexpected 咧係搭呢架船，不過咧唔緊要，我哋 join 咗咧呢架船啦，俾咗50萬出去啦。Alright，唔緊要，呢個係一個 experience 嚟嘅。我哋見到咧好多一啲嘅船者咧，都係一齊咧搭呢個 Coco 呢個嘅船，好係越南特色嘅。呢個咧係一個非常之有越南特色嘅一個嘅船咧，咁佢哋古綠嘅。Hong Kong, yeah, we're from Hong Kong. Taiwan, yeah. 加油 ，yeah， 加油加，Vietnam 加油 ！Oh my God, let's go! Hi. Are you okay? Oh no. You're not okay. You're not okay. This skew's bad. This skew's really bad. Okay, good on. He's tired. Oh yeah. Oh wow. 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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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同埋以為當咗係台灣人。OK。Alright， 哇！今日我非常之靚啊！見到咧，好靚啊！非常之好天啊！今日係。哇！佢架船係轉緊彎啊，轉緊圈啊！哦哇！哦，Taiwan number one！ 哦，有錢。Alright。好多。韓國人咧喺同一條河入邊啦，咁我哋咧就好勁喎，佢啲漁夫咧即係識講少少國語啦，咁啊更加係識講韓文啦，即係幾歲啦，但係都好犀利。繼續游一條我覺得。Oh yeah. This time for Africa. Listen to you. Oh wow. Come on. Crowded and people get really tired. This time for Africa.
啊？超環冇喎，嗰度係。哦，咁都唔Oh my god! Okay. That's fine. Of course. Okay, no. Okay. Thank you. 費事，好暈。Oh my god！ 有孫悟空啦！嚇 ？OK， 好熱啊，不過天氣係好好嘅。好天啊，其實係真係好天啊！我諗我哋可能要兜嗰邊啊，就係兜個大圈啊。但係呢個海咧，哇好靚，一流啊！呢個海景啊 ，right？ 係好多架船啊！我有風啊，好舒服啊而家。佢想睇啫，唔緊要，有去睇下。都辛苦嘅，都辛苦嘅。我而家咧變咗一個韓國嘅水上歌舞廳啊！全部都韓國嘅。好想睇啊！我哋終點喺邊度啊？我哋終點咪翻返去啊？應該係啦，架車咧等我哋啊嘛。OK， 完啦。好。Alright， 應該回程啦，相信我哋依家係。今晚都唔知有冇錢食飯啊？唔係 OK 嘅。碌卡啦今晚，卡剩翻幾多先啊？得幾多先啊？好多啊！我哋。
佢唔係就俾呢個人做。你鬧嘢嘛佢想？哇！come on！哇！好似好啊！哇！自助形式喎呢個係，哇！OK， Alright， 加油加油！台灣加油，香港加油！我呢邊台灣人，即係台灣人嚟。哇！OK 嘅，而家吞翻入去啊！景嘅地方，一條椰子嘅真係一條水路啊 ！Alright， 咁啊，其實呢個咧大哥咧都盡晒力㗎啦，佢有自製圖轉啦，跟住幫我哋影下相啦，又停低去到俾我哋影下啲風景啊，都 respect。有啊，有對，Dizzy，很暈啊！應該係咪高大啊？你見到咧好多人咧喺度玩呢個合拍圈，都明顯好似唔係韓國人嚟喎兩個，但係都係講個金沙。Alright， OK。Overall 開心嘅。黐線俾 tips 俾2萬都就係咁啦係嘛？佢話50萬啫嘛。OK。Alright， 我哋而家坐翻車。OK， 我先。OK， 嚟。Thank you。好，咁我哋而家出翻去，sorry， 出翻去搭翻去架車，跟住去會應該唔使啩？呢啲接駁嘅，算啦，嚟都冇俾啦，我哋。Right， 咁我哋就翻去，幾好啊玩，好唔好玩啊？哇，好正喎！真係幾正喎，都算係咁。OK， 因為咧都真係算係咁啦，我哋咧其實咧俾咗成差唔多50萬2個人啊，架船啊，我哋租咗架船啊，咁所以咧，喂嗰度都100幾蚊啦，去遊一遊係咪？咁但係好即係最緊要係好天先嚟咯。落雨就真係玩唔到啲咩啦，同埋影唔到啲咩靚相。Right， 落車。Right， 到咗啦已經，呢個係一個會安古鎮啊。咁都啱啱喺個椰子園過嚟咧，其實都要10分鐘嘅時間啊！咁啊，依家時間係3點零鐘啦。咁啊，一陣間咧，我哋都會行多個圈之後咧，沿路折返翻去呢度咧，門口嗰度等我哋啦。Alright， 咁所以我哋而家就一睹風采。OK。廣東話歌嚟喎。喂，係咪 Beyond 啊？呢個係 Beyond。Alright，Beyond。Hello。你咪買翻架車嗰啲啊！我呢度靚好多喎，呢度。係咯。
港兆會館啊，咁呢個以前咧就係福建人咧聚集嘅一個地方啊，喺呢個角度。呢邊晒。Ướt qua đây. Thank you. Thank you so much. 짜잔. 와,好熱啊！好熱。Origin 佢嘅名啊，有全一盒嘅。試下。熱我攤下先。嗰度最好熱啦。How's taste？ 咩啊 ？How's taste？咩味啊？我講下嘢先得。出邊係似咩啊？出邊？你炸粉嗰啲嘢叫咩咧？炸粉啊？炸呢啲叫乜米？米咩？好薄嘅米餅，炸米餅，跟住咧入邊係包到勁多餡啊，有洋葱啊，有肉啊，跟住有啲嗰啲大阪燒啲醬咯，係正嘅係。OK。3萬啊呢個，即係10蚊雞啦呢塊嘢，好食啊！好食過一買嗰個，你即食。好啊，買一個。我買一個咯，我買一個。OK。Thank you. Okay, let's try this out. Okay. It's gonna be so hot. 時間好快喎，拍片1分鐘。好熱啊！係香蕉咯。OK， 好食嘅。食嗰個香蕉多陣。係花生醬喎。係啊。誒，好貴啊！啲食嚟真係。pancake 夾香蕉，跟住出面有層花生醬。OK。但係佢花生醬咧係冇花生嘅。OK。你明唔明啊？我知啊，浸花生醬咯。咁我俾3萬5。6.5啊，普通冇喺入邊。OK。Alright。你睇下。咩 OK，let's go。好呀。What？What are you doing, man? Huh? 有幾 kg 啊你？有幾 kg 啊？
破爆啊！好熱。Come on, faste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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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aster！ 咩味啊？你問我？哇！沼澤味，但係個景係幾靚喎。呢嚿雲係 OK 喎。呢個 shot's good。係好天啊，其實越南係。捱過咗咁屎味啊！你。哇！好靚啊！其實越南咧啲天氣咧真係非常之靚，你成日都見到咧藍天白雲啦，一大嚿雲啦。跟住好太陽啦，我哋而家要走啦，咁所以我哋要揾翻我哋嘅司機哥哥、司機大佬，跟住我哋就翻去 hotel 啦。OK， 咁啊就如果沙灘嘅話就睇下點先啦，因為我哋而家當務之急係翻咗揾翻佢先，本人先。OK。呢邊啊，呢邊啊，呢邊行嘅。Yo。OK。Let's go。Where you go? Go to USA. Okay, go. Go. Go to your home. Go to your home. Up. 都係呢個啦，尋日呢個。因為佢有個僆仔噶嘛。我哋間房啊，收翻睇我哋間房先。學西瓜味啦 ，alright。到咗呢杯 watermelon juice， 咁樣睇下究竟會唔會係一個西瓜味 Of course。咁啊，究竟睇下呢個會唔會係化學西瓜味嘅汽水？因為我哋第一餐係食嗰個chicken rice， 跟住我叫個 WJ 咧都係試下。好啲，你試下，好過第一餐嘅好似感覺上，起碼好似有啲渣咯。即係西瓜嚟，西瓜汁咯，即係西瓜味，西瓜味嘅汁咯。第一杯完全唔係呢個係咯，第一杯係西瓜爆水咯。即係西瓜打出嚟，有渣喎真係。Respect。Respect。呢個 OK 喎呢個。Try this out。OK。Alright。佢個 tuna 係真嘅 tuna 碎嚟嘅喎。佢幫我落埋醋嘅。係咩？醋啊。OK。佢沙油咁咯。OK。Burger, double cheeseburger. With a double cheeseburger. Damn. Thank you。Try it out。而家唔係12盎司，係250 gram 嘅 beef 啦 ，double cheeseburger。咁佢個 beef burger。Let's go, try it out。Start man。Okay。Assist you。喂，我哋啱啱落咗車啊！我哋而家要去港嘅龍橋嗰邊，睇下可唔可以去到一個嘅睇個噴火啊！我哋見到非常之多車啦，我哋而家飛唔出就入去啦。Alright， 嚟咗單我哋就開始。要識講馬路成功，哇！仲有呢邊啊，黐線！快！Oh my gosh！ We made it！ 哇，好多人啊，前面係。哇！呢個龍橋咧，因為佢星期六日先至開始睇啊，咁所以咧一佔嘅旅客已經逼到今晚咧先至開始咧去即係去逼埋一齊睇個噴火啊！Alright， 咁見到已經叫條龍啦，就喺前面啦。仲有11分鐘到啦，就會開始噴火啦。
哇！全部都係人啊！我想講，全部都係人。OK， 佢竟然係唔噴火咯，依家係93蚊啊！咁我哋咧揸住部電話咧3-4分鐘咧，佢都未噴火，亦都冇水噴，咁同埋真係嚇冇噴火啊！冇噴啊！真係黐翻啲，但係都仲有火噴啦。咁可能之前有啲 comment 就話咧未必有火噴咯，即係喺海度咯。佢星期6日咧，亦都未必噴火咯。咁所以我唔知究竟個時間表係真定係假啦。OK， 但係就依家9點幾咧，係真係冇火出嚟嘅。咁我哋冇辦法啦，因為唔好彩啦，因為唯有就我唔知啊，我都唔知點啊。咁啊，行翻去酒店先啦。如果唔係，咁樣瘋狂法。Alright， so行啦，而家做俾大家，繼續播。快，嚟！啲交通真係勁癲啊！哇，我想講，即係完全係唔跟紅綠燈啊！黐線，係完全。睇住你睇呢邊，睇右邊睇。以前呢個國貿真係超危險啊！勁多車啦，啲電單車咧全部逆線啦，十字交叉行，跟住咧都唔係佢哋行嘅時候咧，成架電單車直鏟嘅。咁所以咧，我哋咧依家執翻身材咧，條命仲喺度咧，都即係全靠你嘅能力嘅。OK， 係，咁所以我哋而家冇計，睇唔到龍橋，亦都咧相信都好難見到車啊！咁我哋而家就諗住行路啦。做個運動啦，順便即係做個 city walk 咁樣啦，咁行翻去酒店啊！我哋而家要行5個鐘度啦，5個鐘左右。咁我哋講緊可能20分鐘左右差唔多。我哋又冇辦法冰水都不發愁，好想擁吻你，馬上清爽得夠。我哋啱啱去行翻去酒店嘅時候咧，隔離嘅電單車撞啊，將車撞咗落架私家車度，飛私家車冇嘢㗎，仲要走咗架私家車係都幾喺度瞓咗度，喺度。哇！佢哋講啱啱突然間有啲突發事件。
小心啲咧，睇車啊，過馬路啊，真係落足眼力㗎，因為咧，即係你唔好以為佢哋會讓咩啦，啱啱就係嘅電單車咧，就係一嘢撞咗落去個私家車度，嘭一聲啦，咁啊個電單車即刻跌低咗啦，跟住個私家車咧，即係香港嚟講咧，佢就會即刻會停低咗，哇！你整翻架車或者你有冇事啊咁樣，睇下嗰啲嘢後續手尾要搞啦，但唔係啊，全部直行嘅。跟住電單車咧扶起身之後咧冇乜嘢咧，繼續揸走。所以咧我應該咧一啲碰撞係呢度係非常之會經常發生。咁我哋行人就都冇辦法。其實你見到我一行緊咧，我都行緊馬路啊，因為咧佢側邊咧啲行人路咧就係因為咧就俾車拍住晒、拍低晒啦。咁因為咧就係啲鋪頭咧就擺晒檔檔凳咧就攞嚟做生意。咁所以咧行人嚟講咧真係極度危險。翻到嚟樓下啦已經，咁我哋行咗大概半個鐘，咁我哋而家就去翻夜市嗰度啦。咁我其實你轉右邊咧，就已經咧有就個 shop 啦。Thank you。咁我哋已經就原來呢條massage街嚟嘅，咁我哋就我哋樓下啦，我哋翻酒店啊 ，alright。點樣個 ？See ya。I will tread down some track, set my eyes on you while you won't come back. I will follow where my heart beats. What's up? Venture out to the great unknown. Not bad. Find a place where I can feel alive again. Throw caution to the wind. I'll find my feet on the way. I'll find my feet on the way.咁我哋翻屋企嗰2點半咗啦，係 pretty good trip right？ OK， 陣間上機點拜拜。I will follow to the open road. Through the trees till I see the sun.